大家好啊，又係我拎啊！今日帶大家嚟新嘅地方富蝶村。咁富蝶村呢，即係我媽住富亨啊嘛。富亨咧一上嚟咧就已經係富蝶噶啦。咁我點解嚟富蝶咧？因為我啱啱睇完醫生喺拿德素。咁我睇完醫生咧，嗰度已經6點噶啦。咁我見肚餓啊嘛，咁我就頭先問咗嗰個保安。咁呢度有冇即係個商場有冇食肆？佢話有，不過得1-2間，所以我就佢話行過天橋咁樣就到㗎啦。咁我就係咯，咁我就喺入邊個商場入邊有咩食咯，同埋有咩睇咯，同大家有啲新意啊嘛，咪去嚟去去嗰啲地方唔會好悶咧。佢話要我帶大家行我行過嘅路啊嘛，齊落地獄啊！佢話呢個天橋唔係好長嘅喎。咁我頭先影咗相啦，呢條天橋個設計幾特別嘅，我覺得個天橋唔係好長。同埋呢個位都好涼咯，行起上嚟都幾舒服，我覺得。有啲居民喺度踩單車。好彩我冇行對面，對面有幾個阿 Sir， 不過都冇乜所謂嘅我，都費事俾佢查證一樣。試過啦，以前細個嗰時試過，細個嗰時查證試過，大咗就好啲咯。要夾啲嘅，我搭啲先下。唔該。我盡量唔影到人嚟嘅，因為麻煩。睇下上邊有咩食先啊！好早就食，因為我真係見肚餓嘅。頭先我而家喺嗰個雞公廠咧食咗個下午茶啫嘛，跟住就冇食過嘢，所以我有帶餅乾嗰啲，我出面。